水塘啊，好多個座數，皇家金寶。途經松山，皇家金寶喺度，我哋種嘢種喺呢度。佢啲發泡膠、木瓜。一停雨啊，已經係巢啦啲葉，你睇乾。一停雨啊，就啲葉馬上巢晒啦。呢度係我哋座份水塘，水立方同埋活力球場咯。嗱，依座未人種，未人種嘅依個單位未種，呢度都係我哋座嚟。嗱，依啲都係我哋，不過依啲放喺依個方向咧就好啲，唔使咁曬。呢一座咁大，呢一座咁大，種咗咁少少啫嘛。要攞翻開一個嘢阻住。淋水咧就揼晒你啊！揼晒都夠膽喎。嗱，呢塊都得。呢塊都得嘅，落雨咧就驚住淋，一唔落雨咧佢就成個揼晒落嚟。睇翻後邊。呢度係有一堆，呢頭呢個天棚都冇種過，淨係種咗一個單位。
呢度呢啲有少少地，呢度水喉由我哋搭上嚟，由我哋屋企搭上嚟，淋水嘅。開始出芽，呢啲紅火龍果嚟嘅，要文昌攞嘅。係啊，呢度我哋喺天線嗰度拉咗嗰條繩，準備俾啲躝藤嚟躝一個網。嗱，嗰頭嗰啲金銀花同埋百香果。金銀花百香果，呢度攞咗人一棵喺嗰頭拎咗一棵柏樹翻嚟救翻生佢，而家生得幾靚，生得好靚。